大家好，肝臟係我哋消化系統裏邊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器官。咁今日等大家嚟了解一下肝癌喺呢個最重要嘅器官裏邊嘅治療策略係點樣去安排。至於乜嘢係為之射頻消融術呢？其實咧射頻消融咧就係用一支針直接咧係穿刺入個腫瘤之後，用呢個叫 radio frequency 產生一個熱力咧係去引致呢個癌細胞咧壞死嘅。咁而呢個射頻消融術咧，最理想嘅治療方案咧，係適用於一啲腫瘤嘅直徑咧係細過3厘米以下。當呢個腫瘤大過3厘米至5厘米咧，射頻消融術咧嗰個成效咧就會大大咁樣減少。而細過3厘米咧，我哋知道咧射頻消融術嘅成效咧，幾乎咧同呢個外科手術切除嘅效果咧係差唔多嘅。咁另外一個射頻消融術個優點咧就係話，佢除咗可以係開刀做之外咧，另外亦都可以微創啦，甚至乎咧係用呢個穿刺介入嘅方式係去做，亦都係唔需要開刀咧，都有機會做得到嘅。射頻消融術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話，佢可以做完一次之後咧，如果第日將來有第二個地方有一個細嘅腫瘤出現咧，亦都可以重複咧係去做呢個射頻消融術嘅。咁至於咩為之叫大髀針咧？就好似個名咁講啦，所謂咧大髀針咧，其實咧嗰個進入點咧就係話喺大髀一條動脈裏邊咧，我哋用一個穿刺喺嗰個位咧，係引入一條導絲，經過嗰條血管咧係引申去肝臟嘅動脈血管。當嗰個導絲去到肝臟嘅動脈血管咧，我哋就可以注射一啲局部嘅化療藥咧，直接咧係去進入呢個腫瘤嗰度嘅。咁其實咧，隨住呢個技術嘅改進咧，雖然個名咧我哋以前叫做大髀針，咁但係而家咧亦都可以咧從呢個手嘅動脈血管咧做呢個直接呢個導絲插入呢個介入嘅方案嘅。咁至於呢個免疫治療咧，同呢個大髀針有咩唔同咧？免疫治療咧純粹係一個藥物嘅治療，而免疫治療咧個注射咧就係基本上利用你身體一啲比較個血管嗰度咧直接注入嘅，咁就同呢個大髀針咧嗰個創傷性咧就好大分別。咁免疫治療一般嚟講咧，亦都係可以咧注射完之後咧，病人咧休息一陣咧就可以翻屋企啦，屬於一個日間嘅治療方案。而大髀針咧一般嘅建議咧，我哋做完之後咧都會喺醫院度休息一晚，第二日度咧先至可以翻屋企嘅。咁其實咧肝癌治療呢個研究上高咧，近呢幾年咧亦都有啲大躍進嘅進步嘅。要知道咧，其實而家肝癌治療咧多咗好多唔同嘅選擇，包括咧喺個藥物治療方案咧，亦都多咗好多新嘅藥物啦。另外咧喺呢個電療方面咧，亦都多咗好多唔同方法咧做一個電療嘅。咁所以咧點樣係為之影響到我哋嘅治療方案呢？嗱，打一個比喻咧，以前咧基本上嚟講，如果個病者一開始診斷咗肝癌之後，判斷咗個腫瘤唔能夠適合做手術切除，唔能夠適合做移植咧，好多時咧呢個咧已經係一個終極嘅方案㗎啦。咁但係近呢幾年咧，我哋發覺咧，如果我哋用一啲免疫治療，甚至乎結合埋其他一啲介入嘅方案，或者一啲電療嘅方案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嗰個腫瘤咧能夠咧係大幅咁樣縮細。咁喺我哋呢個醫學名稱上高咧，就叫做降期啦，就係話將嗰個腫瘤嘅期數咧由中期降做咧呢個早期，甚至乎呢個晚期咧係降到呢個中期或者呢個早期。咁當呢個腫瘤咧達至呢個降期嘅效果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咧重新咁樣審視咧呢個腫瘤咧可唔可以咧係適合做呢個切除啊，甚至乎咧做呢個移植嘅手術㗎啦。咁所以咧，因為而家嗰個肝癌嘅治療方案咧多咗好多唔同嘅性質，咁所以最重要咧就係揾一個專業嘅有肝癌治療嘅經驗嘅專科醫生咧，係去探討一個最適合你自己嘅治療方案嘅。本會現時嘅會員裏邊啦，又或者我哋而家關顧緊嘅病人裏邊啦，其實大部分嘅康復者咧，我哋所認知嘅就話，無論佢當時咧係遇到一啲好困難嘅時間，包括曾經好無助啦，曾經好恐懼啦，亦都曾經可能係面對一個好重大嘅病患啦。但係經過咗一啲嘅治療之後咧，其實而家我哋睇到佢哋咧生活得同正常其實差唔多。就算你係做肝臟移植手術咧，除咗你話要食抗排斥藥之外咧，其實佢哋所有嘅生活其實同我正常冇分別。有啲人係照翻工啦，有啲人就
可能退咗休啦，或者冇做嘢啦，但係佢個生活好多姿多彩。譬如可能每個禮拜去做運動啦，甚至一年裏邊咧，原來有一兩次一啲大型比賽喎，可以俾佢哋去聯誼下玩下嘅喎。咁另外有一啲咧，佢雖然未必運動，但係其實咧佢哋又可能咧係好熱心去做翻個義工，類似以前幫佢嗰啲義工嘅工作，去幫助一啲嘅同路人，包括入翻醫院去探訪啦，包括去可能去支援一啲同路人啦，甚至一啲唔同活動裏邊咧，都去解答翻一啲同佢以前都有類似經歷嘅一啲病人咧嘅疑問嘅，即係都係用佢親身嘅一個經驗去分享。咁喺我哋所認知裏邊咧，肝病真係唔係咁可怕嘅。咁有關肝癌咧，其中一啲嘅治療方法咧，就俗稱叫大髀針，咁我哋就簡稱叫局部化療嘅。即係話喺呢個大髀嗰度咧，就有揾條導管咧，就經過你個大動脈咧，就入到去接駁喺肝臟度打啲藥水。咁我哋好多個病友咧，俾我哋一啲嘅小 tips 咧，就話第一樣嘢咧，咁你就要心理準備啦。你去做之前咧，其實你個傷口附近咧，你都要做一啲清理，譬如都要睇下啲毛嘅。咁另外其實你都要喺張病床啦，就瞓一段短時間啦，真係唔係好耐。做嘅過程咧，其實你係基本上你一個半身麻醉嘅啫。咁其實你係會睇到個 mon 咧，啲針去到邊個位置啊？咁你自己就要選擇啦。究竟你睇定係唔睇咧？咁樣。咁另外咧就話，當你做完之後咧，絕對唔好落床，亦都唔好做任何嘢，因為你係着咗一個壓力褲，幫助你啲血液咧唔會咧逼咗出嚟。當你瞓一晚咧，都唔好亂咁喐啊！真係要乖乖地。咁當你做完之後，你翻到屋企咧，其實個休息時間就唔需要好耐。不過始終有個傷口，所以就要小心啲啦，都唔好做一啲好刺激性嘅嘢，譬如搬運一啲其他嘅勞動性嘅一啲嘅動作，寧願令個傷口咧縫越多啲嘅時候咧，先去做啦。咁另外咧就有關免疫加標靶啦。咁其實我哋睇翻啲病友俾我哋嘅 feedback 咧，就話因為佢都係靜脈注射嘅，咁其實事前真係冇乜嘢去做喎。咁你就係你走咗過去喺醫院某個地方，譬如嗰啲叫診斷中心啦，咁你就喺靜脈吊入去啦。咁你吊嘅過程，你咪喺度等咯，即係其實有少少似吊葡萄糖水咁啫嘛。其實我哋知道副作用咧又唔係好大，當然你話完全冇就好難嘅，因為唔同人咧有少少唔同嘅副作用啦。嗱，我哋就 so far 又唔係見到好大嘅副作用咯，咁都好快可以正常生活嘅，尤其佢嘅生活水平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咁呢個係我哋嘅認知啦。今日有關肝癌呢段片咧就嚟到呢度，咁我哋希望我哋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有多啲嘅認知同埋多啲嘅啟發。如果大家唔明白嘅話咧，除咗可以聯絡你哋嘅主診醫生之外咧，同時你哋都可以揾我哋香港肝臟移植協康會求助嘅，希望我哋可以幫到你哋。